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Natalie，今日想同大家化一個薰衣草浪漫約會妝。咁個主色咧都係會以紫色為主啦，因為薰衣草啦，同埋紫色都會俾大家感覺到一個比較浪漫嘅感覺啦。會用到呢個 Canmake 嘅紫色，係03號。其實擠少少出嚟已經得㗎啦。咁咧就試下化喺個眼窩度啦。覺得唔夠隻色唔夠出嘅，可以再加多少少。咁但係其實每次咧最好咧就係擠少少，跟住搽上去之後，覺得唔夠色嘅可以先再擠少少，再搽上去咁樣咯。係咁就搽埋另一邊啦，擠少少啦。如果你覺得一搽上去好似多咗啲咧，唔緊要嘅，慢慢咁樣推開佢就 OK 㗎。推開佢就會比較冇咁多集中喺某一個地方咁樣。咁其實如果你初次約會呢，淡淡地紫色就已經好夠㗎啦。但係如果你嫌唔夠呢，就可以再加多少少。因為其實佢呢隻色呢，搽上去都唔係話好深色，咁可以再每隻眼可能再加多少少。搽呢隻 Canmake 嘅眼線眼影液呢，其實就唔使再加其他嘢嘅，咁其實好方便。咁用一隻色啦，咁就搽上去就 OK 㗎啦。咁其實都見到淡淡嘅紫色啦。我覺得都幾靚㗎，一層一層咁樣搽上去，推開佢。佢呢隻眼線液嘅好處咧，就係我覺得啦，佢只需要一隻色，搽上去咧就已經覺得好似有平時咪搽眼影要3隻色兩隻色咁樣嘅，但係佢呢個咧就只需要一隻色咧就可以搽上去，覺得好似堆疊咗好多顏色，有層次感咁樣㗎啦。咁用落去都好方便啦，揾手推開。今次咧就用紫色為主啦，我咧亦都會加一隻紫灰色嘅眼線筆，咁亦都係 Canmake 嘅，呢個就係01號。佢咧好靚嘅，我覺得畫出嚟都係會係紫灰色嘅。嗱，好似平時畫眼線咁樣畫喺呢個位置啦。加深個紫色嘅效果，咁呢度都係啦。好啦，畫完眼線之後呢，其實咁都已經好靚㗎啦。咁呢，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已經畫好晒 mascara 啦，搽咗唇膏同埋有少少胭脂嘅，胭脂我會揀咗少少粉色嘅，咁就襯托翻個粉紫色嘅眼影。淡淡嘅妝容啦，係啦，咁跟住戴翻對耳環啦，成個妝呢就完成咗㗎啦。希望大家鍾意，多謝。